Yo！今日我哋就會拍一段煮飯嘅片，咁就會買少少餸啦。哇！但係見到呢個景咧，忍唔住。Let's go！ You can be big, you can be a street too. You can be strong, you can be a Beatle. But I'm the only one that is belly button whistle. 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我哋嚟搞咩呢？咁因為我哋上次咧去咗個素食展啦，發現咗一個超級正嘅新世代超級米飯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個米飯一開始佢哋公司整嘅原意咧，都係想俾啲可能有心臟病人啊、高血壓啊，咁佢就整咗個低升糖嘅米飯去俾我哋，即係俾佢哋去食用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啲咁嘅年青人咧，就懶人係啦，咁就實在太方便啦！煮呢個飯嘅時候，我哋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喺15分鐘入面煮幾款嘅唔同嘅懶人料理。咁你見到我哋已經準備咗好多材料啦，咁我哋依家即刻教大家點樣煮飯食。Let's go！ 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即刻嚟試下教大家點樣整呢個飯先。知唔知呢個飯最正係咩啊？係唔使洗嘅，各位，係洗都唔使洗啊！你見到佢一盒咧已經係一包包嘅包裝啦。同埋佢會送埋呢個碗俾你，咁你喺 office 度整嘅時候咧就好方便啦。其實咧，只要將袋米倒落去，電飯煲都唔使。OK， 咁之後我哋咧依家就去斟熱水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斟熱水，咁你可以睇下咧個份量咧。其實啱啱好冚過個面，都唔使冚過就 O K 嘅。好，咁跟住熱水咧，其實搞兩下之後咧，我哋冚蓋焗佢15分鐘，搞掂。煲咗。好，咁我哋呢兩個飯咧焗緊嘅同時咧，我哋可以處理呢個牛油果啦。咁我哋嚟啦，對半開咗佢先啦。啲人唔係咁樣劈嘅，唔使嘅。佢逼出嚟，哇！真係得喎，但係我哋呢個牛果有啲實，佢冇呃我啊條 reels，就係咁咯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簡單啊！咁我哋今日會整一個三文魚牛油果當飯啊！大家講真，聽到都好威啦，係嘛？呢牛油果買得生得滯，嚓嚓聲啊切落去，蘋果咁啊！15分鐘已經到啦，咁我哋咧牛油果又切完啦。咁其實咧個飯咧，真係好快，呢個真係好方便。炒鬆佢，見唔見到？好冇嘅，個 texture 已經係粒粒分明咁樣啦。凍佢少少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組裝啦。Let's go！ 飯咧搞掂好啦，我哋依家要組裝環節啦。咁我哋咧，只要咧你可以喺爭鮮啊、超級市場買一 pack 三文魚嘅刺身啦，擺靚佢啦。哇！已經好想食喎！哇！之後咧就到呢個牛油果啦。咁嚟緊咧就會教大家整一個雞胸溫泉蛋飯。咁咧其實咧我哋可能我哋啲打工仔啊，翻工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見到好多 OK 七仔都會買到呢啲嘅即食雞胸啦，好簡單。你只要浸熱水咧，其實本身熟噶嘛，浸翻熱就 OK。咁所以咧，再加埋呢啲即食嘅溫泉蛋，咁我哋又一餐噶啦噃。好，依家切一切啲雞胸先啊。好，切完咧擺盤，再攞隻溫泉蛋對半，叮！哇！食飯先啦！哇，喺呢個咁嘅環境食到一個碟頭飯，真係好幸福㗎！講真，哇，正！咁
咁如果咧你中意食雞髀咧，都可以喺 OK7仔買啲即食雞髀食啦，一樣都係咁整個飯啦。咁同埋呢個超重心推介餐肉餐蛋飯咧，其實呢個餐肉咧係用雞胸肉整啦，咁佢好健康啦，比平時嗰啲午餐肉咧脂肪低好多。咁其實都係即食，一開切片，然後一樣可能買頭先嘅溫泉蛋，咁就餐蛋飯噶啦。呢一個米真係比平時嘅白飯好好多㗎，因為佢主要嘅成分咧都係大米啦、白芸豆提取物同埋蒟蒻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營養標籤咯喎。佢每100克咧都只係有1.4克嘅脂肪啦，同埋佢係完全冇糖㗎，而且咧佢係低升糖指數嘅。變相咗咧，如果你係可能想變靚靚嘅、變 fit 身形嘅 OL 啦，或者你係對體重控制緊嘅話咧，呢一個白飯咧就最適合你哋啦。仲要咧唔需要洗嘅，只需要浸15分鐘就可以啦。可以用於湯飯啦、炒飯、煲粥，甚至蒸飯都可以嘅喎。一包咁細包，擺喺個袋度帶出街都可以，耶！好似好好食咁喎，非常之彈牙，加埋呢個三文魚，簡直係一個配套。哇！唔使豉油都咁好食啊！呢個真係。三文魚係好食㗎。咩唔俾豉油人？唔會好硬咯，但係又唔會好似好蒟蒻咁嗰啲，即係食落去真係有食飯嘅感覺咯。你講下你平時點解唔帶白飯返工啊？因為咧要洗煲、蒸飯都要啲時間，咁可能對於一個比較事業型嘅女性嚟講咧，就難啲去做到呢件事啦。咁所以呢個飯盒非常之正，原來10分鐘就得，咁我就餐餐都有飽飯食啦。今集就要去到呢度啦，我要食飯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